Jane 可能帶你去我喺九龍區最推介嘅酒吧 Africa， 因為佢哋除咗又靚又有景，香港風味 cocktail 貼題得嚟好飲。呢個 tester 試 cocktail 夠晒好玩，今次嚟係試佢哋新出嘅期間限定 cocktail， 主題係致敬香港舊日情懷，而風格上就以清爽同低酒精為主。呢杯 Espresso 有 cherry 係我個人最愛，佢用冷泡咖啡加上 vermouth、vanilla 同埋蘇打水。呢個係一個好淡，好似 Americano 咁嘅做法。其實飲落去佢有好多香味，但係飲落去一啲都唔濃，幾舒服。呢杯 Mandarin Spirit 就係用 Apero 加上 Pisco， 仲有菠蘿金桔同 Prosecco。呢個咧係好清爽嘅，類似汽水咁嘅感覺。但係佢又有啲金桔味啊等等嘅味道喺度。佢哋同期仲有兩款，分別慶祝香港莎士比亞節同 Pride Month 同至6月嘅 cocktail。呢杯沙翁佢係用同沙翁莎士比亞同音嘅香港糕點沙翁做題材，係杯用中國白酒做嘅 Espresso Martini， 但佢另外仲加咗可可同柚子，上面就配咗粒佢哋自製嘅迷你沙翁。呢個飲落個咖啡味好濃喎，佢係本身飲落偏甜，佢仲配咗個沙翁，試下先。依家飲落個苦味再出咗，個咖啡味再出咗，幾好。呢個 Unicorn 就係同至6月限定，係杯 Grasshopper 嘅 twist， 但係冇薄荷，反而落咗藍莓。呢個就好 creamy，佢係慶祝呢個同至6月嘅特別 drink， 佢個好似小朋友酒咁樣，其實幾舒服嘅，佢有啲椰子味。如果大家喺九龍區飲酒，記得上嚟試下。